我哋香港人咧同埋內地人都係㗎啦，對樓呢樣嘢咧咁樣嚇，咁啊針對香港樓市先啦，對香港嘅樓市咧都係好關心，住宅樓市啊，我睇係指唔係住，但係唔係指嗰啲商業用途嗰啲冇人要啦，而家係咪？咁佢始終都有個情意結嘅啊，大家即係話點諗都好啦，其實自己個心咧都係想買嘅咁啊。好啊，咁但係大家於是乎都會關心嘅就係你冇樓，你想買樓，咁你都係想繼續跌啦。咁啊跌完尾又驚佢突然間跌，突然間又彈翻上嚟咁樣樣，究竟即係個情況點咧咁樣樣？咁首先一樣嘢就係話，最近咧就新鴻基賣緊啦咁樣樣。但其實咧，我覺得咁樣嘅，我哋就千祈唔好咧，咁多個發展商咧，我哋就唔好攞新鴻基嘅樓嚟咧，去衡量究竟個市係咪已經係譬如話係咪已經係點谷底啊、反彈又好啊，點都好。因為喺新鴻基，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就其實佢啲樓咧係幾賣得下嘅，因為大家都知啊，新鴻基啲樓係實用啲噶嘛，用料同埋間隔啊，即係佢真係啱啱好噶嘛，即係啱好意思，即係佢唔係真係爭一尺噶嘛，大家都知道係咪？咁所以變咗就係新鴻基個品牌賣樓嚟講嘅話咧。誒誒可以咁樣講，無論香港人或者內地人都好，你內地人都唔係蠢噶嘛，係咪？佢哋估你嗰內地人傻嘅咩？係咪？內地人都好關心香港樓市㗎，即係我自己喺小紅書都有寫文章㗎嘛。我已經捉到佢哋嗰個流量密碼㗎啦，真係。如果我唔係講香港嘅樓市嘅話，都費事鋪好爛鋪啊，就唔係好多人睇。哇！你一講香港樓市嘅話咧，佢哋就平平白爛咁睇㗎啦，咁樣啊，即係萬幾兩萬個人睇都得嘅咁樣，即係變咗即係睇得到嘅，大家都係對個住宅樓市係有一定嗰個嘅偏愛嘅，真係嘅咁樣，咁所以變咗你點都好啦，即係大家都唔好諗住樓市會，即係個香港嘅樓市，住宅樓市會跌得好急咁樣樣啊，慢慢跌，但係跌得幾深，總之就唔好啲的士牌照咁就係冇咗九成啊，或者係啲商鋪咁又冇咗九成啊，就唔會啊，因為至少起碼唔會話內地有一啲樓會突然間可以完全取代香港噶嘛，佢又唔係可以好京東落嚟爭，又唔係可以網約車落嚟爭，係咪啊？咁樣，咁所以變咗有一定嘅價值。好，講翻頭先我新鴻基先，因為新鴻基就算咧喺沙士嗰陣時去賣樓咧，佢都會賣貴幾點子嘅。譬如話我再有印象就係四小龍長沙灣四小龍啊，譬如佢個星月居，即係隔離運景台，佢又賣三千二蚊尺嘅啫嗰陣時啊，佢可以賣到4000蚊尺嘅個均價咁樣，一樣係一 Q 清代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你如果攞新鴻基嘅樓嚟賣得嚟，覺得樓市轉勢好咧，咁你會計錯數嘅因為其實佢新鴻基賣樓有邊一次唔賣得好嘅即係唔係太差啦，起碼係咪啊？即係屯門嗰陣時前幾年佢都係賣得好好㗎咁樣。咁當然唔係話下都係一 Q 清袋咁樣即係佢哋而家一 Q 清袋，即係佢推出嚟嗰陣賣晒嘅一 Q 清袋啦係咪？咁所以變咗你揾佢嚟做一個benchmark 嘅話咧，如果其他發展商係死緊嘅，所以變咗你佢新鴻基呢個西貢盤去賣得即係喂頭底係賣得啦，頭佢第一輪嘅話佢得一萬平均價大概1萬唔好太低啦，因為佢真係平嗰啲9000幾蚊嗰啲得幾個單位啫，當10500啦，咁真係低啊嘛，咁我哋真係賣得啦咁樣係咪咁啊？你諗下點解唔賣得啫？呢10幾年嚟通脹我成日都話，你用大家樂嗰啲嚟計嘅話，係漲咗倍幾噶嘛。咁你沙士嗰陣時，新鴻基嘅樓普通嘅樓佢都4000蚊尺啦。咁即係如果按通脹嘅話，佢係8000蚊尺噶啦嘛，已經係。咁你8000蚊尺，而家1萬蚊鬆啲喎，大佬啊，其實即係貴多2000蚊，即係貴多四分一25%。咁而家係咪去到沙士咁差咧？唔知道。我都唔係好識睇而家個市況，因為差過沙士定係，我覺得有啲嘢差過20年前嘅沙士，有啲就唔係差過廿年前嘅沙士嘅。好啦，咁喂真係平啊嘛，咁真係賣啦咁樣。咁你另外啲發展商，譬如話好似會德豐咁樣，突然間見到好似個樓市咁好賣，佢又賣14000蚊尺，捧嗰個將軍澳地鐵上蓋嗰啲單位出嚟咁樣，賣得幾貨咯，得幾貨賣出咯咁樣，你真係
即係你唔可以攞自己嚟比噶嘛，係咪啊？你即係大佬人哋受歡迎，你係咪睇佢自身嗰個係咪真係可以 Apple to Apple 先得㗎？係咪啊？啊兩回事嚟㗎嘛。加上新鴻基唔單止用料好啦，同埋佢買嘢手法係好啊。例如呢一嘢已經見得到啦，佢係由低賣上嚟㗎嘛，賣到今日都賣啦，今日都開賣啦。但係佢今日已經賣到由均價原本最初嗰個當10,500啦，咁而家已經接近已經均價12,000㗎啦，已經貴多咗啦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可唔可以一 Q 清袋？我就覺得呢啲係世事難料，但係我覺得就大概80%啦，未必一 Q 清袋咁樣樣嚇即係80%咗緊啦咁樣樣。咁如果一 Q 清袋嘅話，都唔出奇。講真嘅，喺新鴻基嚟講嘅話，佢賣樓係叻，由低賣上嚟，佢賣到賣唔到咪算咯。咁佢已經賣到好多貨出去啦嘛，係咪？即係達到標嘛。但係你一開波死企喺個高價嗰度，你賣唔出賣幾貨，你點賣落去咧？係嘛？所以而家你將軍澳嗰度仲有成即係已開賣嘅仲有4000個幾個單位吉咗出嚟，你點算咧？地鐵上蓋嗰度，你搞唔掂噶嘛，係咪啊？咁但係新鴻基就識得咁樣賣樓，亦都叻嘅即係喺呢啲咁嘅環境之下，佢就識得開個低價出嚟，咁慢慢掃翻上嚟，掃到盡啦，即係啲轉嘅購買力已經吸晒啦同埋佢真係會覺得自己得天獨厚啊嘛，即係佢個聲譽就係話咩啊？我好多人會係引頸以待嚟買新鴻基嘅樓。你唔好揾自己其他發展商攞嚟比喻佢新鴻基樓就啲人就話喺我嚟買即係我有錢我都係等新鴻基出盤我嚟買嘅啫，其他盤我唔掃嘅咁樣噶嘛，係咪？你唔好你其他發展商就唔係咁樣講噶啦，所以你唔可以攞新鴻基嘅樓做一個嘅樓市嘅指標，不嬲都唔得嘅。就算係20幾年前沙士，佢都係一 Q 清都賣得好㗎咁樣，咁唔通當時樓市就係反彈咩？唔係。樓市反彈，因為自由行啊嘛，係嘛咁樣。咁另一個賣樓好叻，但係啲質素就麻麻地，但係佢賣樓叻啊嘛，就係長實啊嘛，係咪佢永遠都係由低買起嘅，都係咁樣。咁佢而家就嚟喺嗰個飛機場跑道嗰度有啦，即係啟德嗰度有個盤啦，係咪？佢等係佢成日趙光成日都係喺呢啲咁嘅環境即係唔經濟唔好環境，佢一定係唱高先嘅，跟住人就好低嘅。佢話冇深水炸彈，佢最終都係深水炸彈一定係。咁樣仲低啲都唔出奇咁樣樣，咁佢唔係咁樣先引爆，同埋加上你知道長實啦，而家佢都係想盡量快走啦，啲貨清就清啦，唔好留喺度啦，係嘛？咁樣咁所以變咗對佢嚟講嘅話，佢更加劈得低啲添啊！咁啊，最即係而家俾你嘅預期話唔會咁高啊，咁但係到時佢就會即係俾個深水炸彈價你，都咪嗱嗱聲清貨。